先腿網。咁而家咧開啦。你放手，你放手。又重新開過。未有人嚟到㗎。腿網啊頭先。腿上網唔知得唔得？先腿網啊！呢度收得好差。Hello，午安啊各位 BB 午安。成日俾人咁樣害，俾人咁樣追擊，令到我哋咩佢都搞彎晒，都揾唔到食，都好艱難嘅。咪查神糕。同粉絲傾下偈啊！我有咩好傾啊？而家有咩冇咩好傾？心情唔好啊！心情日開始又是講咗兩講又係尋日嗰啲嘢嚟嘅，真係唔講嘢咯。唔講嘢又唔得。唔係咁啦，我係多謝我啲好粉絲，有啲講下嗰啲咁嘅黑粉又離晒譜，我又唔想會出，我唔會答佢咯，所以我唔講嘢啦。然之後我啲朋友話嗰啲黑粉講真嘢，你唔好答佢。今朝你飲茶嗰個咩拍戲嘅揾，即係同你傾偈啊，你可以分享下啦嘛。龍虎武師啊！你又熟武功嘅喎。龍虎武師啊！係啊。佢走你幾尊重啊！你又係空手道啊！你千祈唔好聽嗰啲人講，嗰啲人係搞你嘅，唔好聽佢講，最緊要兩個開心，唔好理佢。咁啊，我睇到佢就走埋嚟同黑手啊，就傾偈，傾咗坐，一陣佢走翻講自己講。嗰啲黑粉如果搞你，跟住你尾你就即刻報警，佢又搞。跟住我飲完茶走嗰時，佢又走嚟同我黑手，又同我傾下排偈，我哋走啦。係啊，佢都好友善啊。我係龍虎武師嚟嘅，我知道嗰班衰人噶啦。特別講埋邊個衰人添啊！嗰啲黑網台嗰啲主持啊，係好友善嘅。係啦，我聽你把幾火啊咁啊！你呢個得罪幾多人啊佢？頭先啊碰到嗰幾位街坊嚇，即係粉絲啦，又同我哋係同我傾偈啊，傾咗有10幾分鐘，我喺度等車嗬。係啊。佢好驚訝，好愕然啊！嗰啲人叫你做大山婆，根本都唔係呢回事嘅。你咁好生齊佢嘅女，仲要係我後尾行一圈嚟睇我，真係你睇得好真啊！真係。你身材又好，你都唔係佢哋講嘅大山婆嘅，咁靚女。好搞笑佢哋，幾搞笑嘅。係人哋唔會黑我哋唔走嘅，唔捨得走啊！人哋故意醜化我嘅。佢啊，又發出呢句疑問咧，嗰啲
啲人話你好，話你好咩嘅，又話你貪咩嘅喎。佢話人哋中傷我啫。我人啊，我係一個非常之正直，係嘛，正直公道嘅人啊，我講。佢都講叫我要揾多啲錢，因為你仲後生，佢咁樣講。佢講得幾啱啊！我咪講係啊，我理想就係要揾多啲錢，先做到自己想做嘅嘢。何太早知嫁了慘白冇錢生活，有冇後悔㗎？冇後悔，係啊！我做嘅事從來我都唔後悔嘅。係老人家好傷膝頭，即係平日走多路，話不要太粗魯。呢位粉絲講，佢冇搖下啊！做咩？佢話好吧，我睇到你喺阿門個直播度坐喺度嘅時候，身體不斷無意識地向後搖動，真係要小心身體。乜阿門嗰直播你睇到佢向前後搖咩？唔記得啊！咁耐嘅事你仲記得啊？你咁好記性嘅，佢冇事啊，佢。多謝你關心下，做人做緊要對得住自己，加油！係，多謝下。放找個老公先才有生路，咩意思啊？放找個老公先。冇錢唔緊要，但係佢份人太古周又硬嘅，我老公係咁，我一定離婚。見到阿伯我心都碎，我走先，何太等你。咩意思啊？見到阿何生咩心都碎啊？何太你要學定英文，我英文真係學唔嚟啊，唔知點算。人真係有病。有冇睇到呢啲留言啊？我啲全睇嘅，睇嘢睇好多讚啊！我答多一句半句子。啲人冇人性嘅，黑粉嗰啲。成日話我不要食呢450萬，又係話係老胡太嘅。關我咩事啊？我都講咗，我都唔要呢啲錢㗎啦。我老公咁辛苦，就算我老公攞得翻，我都唔會要。佢攞唔翻，我就去養佢下輩子啊嘛。我提醒你嘅。嗰啲衰人嚟嘅，冇人性。我提醒你幾多次嘅？咁你話唔係嘅話係，你話係嘅就話咩？我話係啊，哇好早得到手啊，愛啊，唔得咯，咁使乜咁同佢講個咩啫？你話唔係嘅就話係，死話係噶啦。咁你話係啊，好想愛啊，撐你杯班人睇有啦，咪啫？咁咪得，等啲人識講啲即係倒熟嘅嘛，彈嘅啫嘛，即係咁講嘢啫，有翻多啲技巧就得噶嘛。咁你話係啊，咁咪係咯。咁你話係咪係咯？咁啊嘛。你都冇得食，我有咩可能食得到450萬咧？咁唔彈嘅同你。食都冇得食啦。你同啲人講真話，佢唔信你噶嘛，咁你咪彈佢咪得咧？呢啲乜人渣嚟噶嘛？咪我真係我如果唔係咁我就孖嘅啫嘛。咁我話我哋兩個咪講真話，你唔信係真話嚟嘅，咪彈佢咯。係啊，咁咪點啊？
咁彈咗咧就熟佢啦嘛，就係呢啲要技巧啊嘛講嘢。明白。啊，得唔俾得？機會我照顧你養你，嘿，我中意創業，我真係唔需要人養。係啊，你總之黑粉我有得創業我就開心就翻身噶啦，你煩嚟嗰啲就黑復活嘅。嗰啲黑佬講嘢，你唔好答佢，答親佢咧就佢鬆毛鬆翼嘅啦，或者答咗佢啦。你俾幾多錢我都冇用，我都係希望攞錢去創業嘅。你謝唔好答佢。你嘅廣告提醒你幾你養我多？有咩用啊？我使咩人養啊？你直接唔好答佢。你答佢佢係鬆毛鬆翼嘅啦，佢以為你睬佢啦嘛，你答佢啦嘛。你直接唔好答佢。呢個又扮我中粉嗰個 case 啊，呢個正衰人嚟。係啊，咁呢個衰。女人係想攞你命，咁樣講嘢。我拼盡心血為你照顧好你，等你食飽隻卵，高床暖枕，從來都冇虧待過你。話我呢啲講得出呢啲説話，即係咪人有病，有精神病又就去醫院啦。你直情唔使睇，又唔使答佢，一撥過算數。如果再係咩咪抹黑嘅咪算數啦。唉，呢啲人呢啲唔係人嚟嘅，乜鬼嚟㗎冇嘛？錢點創業？我老公係450萬嘛，幾時冇錢啊？真係開玩笑。明知有今朝我做，講冇你又信，老婆仔，咁你唔知我今朝做，我老公有啊嘛。咁你唔知我今朝做咗嘢嘅咩？費事講唔明白，你明嘅？好8號太食咗午餐未？食咗啦，多謝你嘅問候嚇。你食咗未？大家食咗未啊？嗰筆錢係我老公嘅血汗錢，係佢要攞翻嚟養老嘅。人哋辛苦一世揾嗰幾百萬係養老嘅錢，係嘛？佢攞翻嚟係應該㗎。你哋咁冇人性，日日講嗰啲嘢，講啲冇人性嘅説話。今日同我飲茶嗰個勞福姆斯啦，咁咩嗰啲，你直接唔好睬佢，最緊要兩個開心就得噶啦。嗰個仲先係，佢仲緊張過我啊，勸我2次。唐太好靚，可唔可以嫁俾我？我有950萬多個可吧。我同你又冇感情，嫁你做咩？我要嫁都係嫁美國嗰個啊！就把遮先。唉，我唔聽呢啲啦。啊，傾下偈就頂唔順啦。你好，粉絲寶寶，大家好啊！我牙有咩問題啊？又問我今日刷咗牙未？450萬係可伯嘅錢，佢應該要取翻，係啦，啱聽，就係嘛，2號取翻450萬。其實我老公佢會辦嘅啦，我都唔知佢2號啊，佢都冇話我知。總之佢嗰筆錢係佢就話一定要攞翻嚟養老嘅。佢俾你女攞咗嗰筆錢，就是要咗佢個條命咁，你知唔知啊？唔係我喺度撐住，佢早就冇咗噶啦。你女係咁樣生氣打擊佢嘅。如果我借得嚟又好，賺得嚟又好，其實450萬算咩啫？點解嗰啲人可以對親情係咁無情嘅咧？係咪啊？親情幾時都係好過錢，係咪啊？錢賺得嚟即係身外物啦，你佢嘅身上流住佢個血都唔好念啲親情，真係我都唔明點解佢哋可以做到咁啊！
佢都係開心嘅，你點啊？俾你害得咁慘係咪啊？我錢都揾唔到咯，唔通係嘛？你都害到我錢都揾唔到，唔通我仲難過傷心，仲尋死咁樣俾你睇啊？你咪係咪啊？你咪想錯你個心咯，咁我咪更加仲你計，我冇咗錢都算啦，我仲要日日傷心俾你睇，你咪係會好得戚係咪？好多信息我哋都錯過咗，多謝呢位粉絲寶寶課金嚇，多謝，thank you I love you。我唔係黑粉，我聽你老公危言聳聽，佢有咩危言聳聽啊？何太好堅強，不怕惡霸，係。如果450萬做生意蝕晒，揾咩錢嚟養老？我都講咗年幾啦，你仲問呢個問題，係咪黐咗線啊你？就算你有冇450萬，我都養老同佢養老噶啦，仲未聽得明啊？即係你哋嗰啲腦真係入咗水，聽啲説話都聽唔明。如果我攞450萬我蝕的話，我梗係要負起呢個責任啦。我都要同佢養老啦，更何況我都冇想攞佢嘅錢添啊，係咪啊？係咪啊？我都話錢我借嚟創業，我都唔攞佢嘅啲錢啦。覺得佢咁慘，佢同佢反晒面，為咗搶走佢啲錢同佢反晒面，係咪啊？我根本對呢啲錢就有咗陰影，我根本就我都唔想要呢啲錢。